翻廣東咧，會見到好多小朋友都同啲父母係講國語嘅，會覺得可惜咯。我喺杭州嘅深山瞓咗2晚，真係太舒服啦！100個滬漂故事，廣州人阿晶咧喺上海12年，而家係一本國際時尚雜誌嘅視覺總監。佢哋兩夫妻同幾個朋友喺森林入邊夾份租咗間普通嘅農舍，用咗2年嘅時間改造成獨特嘅度假屋，一得閒就過嚟生活啦。今日咧，我從上海開車4個鐘嚟到呢度。佢話上海係現實，而呢一度咧係佢嘅夢想。臨安咧就係杭州人嘅避暑勝地嚟嘅，佢山上邊係會比市區低5度。我哋專門就係去揾嗰啲比較偏嘅村，變成我哋喺山入邊嘅一個居所。我哋有6間房嘅，平時可以住13個成年人。我哋入到嚟咧，其實就係一個課題嘅啫，認真食飯。認真瞓覺，每日起身就會諗，今日中午食咩呢？本地嘅雞再加本地嘅水，整出嚟嘅湯就一流。如果有客人嘅話咧，我都會整翻幾味俾客人食嘅，因為我哋好中意食雞，我哋廣東人好為食嘅。開飯啦！開飯啦！開飯啦！咁就一切都按照我哋自己興趣，包括我哋有大嘅廚房啦，有客廳啦，有一個野生嘅院子啦。親近大自然啊，喺呢度好放鬆啊，係啊，每次都唔捨得走啊。到走嗰日咧，個小朋友就會問我哋係咪真係要翻去啊？後山咧有條小路，咁行2步咧就會有一片好大嘅竹林。秋天嘅時候，呢度全部都係楓綠，許嚟呢度執栗子啊！叔叔，後面都到了是吧？後面都，因為你去到城市入邊咧，啲人與人之間冷冰冰噶嘛，防範噶嘛，但係呢度唔係嘅，呢度係好親和。譬如話你行上山咧，你見到村民咧，佢會邀請你去佢屋企飲茶啦，咁單純嘅一種人嘅關係。喺上海就係返工啦、放工啦，就係2點1線啦。因為城市生活比較單調同埋機械，有間咁嘅嘢，即係令到個人會好開心。有冇話即係比如話你嚟上海嘅時候咧，要放棄一啲嘢嘅？嚟上海要放棄嘅嘢最大嘅就係同屋企人疏遠咗，每年先見過1-2次。咁小朋友因為佢喺上海讀書，所以佢已經係普通話化㗎啦。返廣東咧，會見到好多小朋友都同啲父母係講國語嘅，會覺得可惜咯。咁我同阿太太咧，同小朋友咧都會講返粵語嘅。咁我哋希望係冇丟失粵語呢個能力啦。我哋會將廣東話好正、廣東歌好聽呢種氛圍會講俾小朋友知。廣東話始終佢有好旺盛嘅生命力喺度，我認為唔會消失。我相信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好好奇嘅，點解一個打工仔可以有錢去做呢個民宿？點樣嚟嘅呢個？呢樣嘢同打工冇關係啦，視乎翻你想唔想做呢件事，你敢唔敢做呢件事？即係如果你係真係中意、真係熱愛呢樣嘢嘅話，其實好多方法可以做到。大部分人咧都停留喺諗嘅階段，而我哋幾個咧就會係行動派嚟嘅，就要做咯。因為呢度係冇個回報，係唔會有樓市咁正啊嘛。咁但係安慰自己啦，呢度係夢想，即係好中意咁樣嘅生活方式啦。